就係咁啦。所以如果你話個天要你攞翻個公道嘅話，咁我諗一定係因為嗰件事啦。我呃咗佢30幾年，而佢就俾咗咁多幸福我。有時我會諗，我唔應該話俾佢聽呢。咪住先啊！我想問啊，哦，咁你有冇俾到個男人啊？咁你覺得我咪應該唔應該。咁肯定？啊，有啲大話係都要講一世㗎。或者係因為你仲後生，所以先咁諗嘅啫。就以聽落去好似好大件事咁。我哋嗰年代仲保守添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同你擺喺埋一齊成30年㗎啦。咁耐之前嘅嘢，有嘢都變咗冇嘢啦。你錯啦，唔係因為我仲後生啊，亦都唔係因為你哋年代比較保守，而係因為嗰個係我阿爸嚟㗎。我知道你哋冇得翻轉頭㗎。哦，就係因為講咗成30幾年啦，所以先一定要繼續講落去啊！之前嘅係30幾年啊，個賭注實在太大啦。我唔知你哋嗰代嘅人係點諗嘢嘅，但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知，如果佢當時已經係你第5個或者第6個嘅男朋友嘅話，咁冇所謂，你咪同佢講，如果佢之前仲多個咯，只不過因為一路冇機會，所以咪冇睇過咯。但佢而家係第1個同埋唯一一個嘅男朋友啊！呢個唔係第5個同埋第6個嘅分別，而係有同冇嘅分別啊！我係女仔，都知道對於男仔嚟講，呢個分別有幾大啊！信我啦。如果你同佢講咗嘅話，我就知道佢會點㗎。阿爸份人實會話：哦，係啊。然之後唔出聲㗎。過咗大半個鐘頭之後，佢就會再講多句，都20幾年之前嘅事啦。然之後又唔出聲，你知唔知呢大半個鐘頭裡面，到底係咩佢腦裏邊發生緊啊？佢就會變得好大方㗎。但你明知道佢冇辦法唔大方，所以先至唯有大方㗎啦。但係呢大半個鐘頭裡面，你講起嗰句，其實仲有另一個男人曾經入過你嗰度㗎。已經不斷喺佢腦裏邊重複咗100次、1000次、10000次㗎啦！你一定唔可以講，你知唔知啊？有啲大話一定要呃一世㗎，知唔知啊？唔好講啊！哦，我唔知啊。唔知啲咩啊？我唔知自己咁樣做係咪唔啱？我叫咗你姨媽佢，冇嘢啦，你叫咗姨媽去做啲咩啊？冇嘢啦，我明㗎啦，我唔會講㗎。阿爸翻嚟啦，嚇？佢啱啱打電話嚟，佢話好多嘢拎，叫我哋去車房幫手拎啊。翻嚟啦！你睇下中唔中意？冬至快樂啊！咁聖誕節，聖誕嗰份梗係聖誕節俾你啦。多謝。你又話佢哋出去幫手拎嘢嘅，我仲以為有啲大件嘢添。係啊，我有個驚喜俾你嘅。就我份聖誕禮物。都話聖誕禮物聖誕嗰日先俾你咯。呢個驚喜俾我哋屋企嘅，你就當係平安夜禮物啦。咁多禮物，你唔中意啊？
知你不嬲都好中意呢啲西洋書法㗎嘛。嗱，古典味嘅哥德式字體靚唔靚啊？梗係靚啦，全世界啊得一塊㗎咋。嗱，你睇下咁靚嘅古典書法字體，加埋紅色聖誕花裙邊，我肯定啊，成個溫哥華都唔會有第二間人揾到呢塊 Merry Christmas 牌靚得過我哋嘅。多謝。你嘅嘢一定要係最好嘅，由平安夜去到 Boxing Day，連續3晚食啲咩？我全部都已經準備好晒㗎啦。連續3晚，每一晚都係你最中意食嘅嘢嚟嘅。不過就一晚西式，一晚日式，一晚泰式。泰式聖誕大餐，放心，一定係最好嘅。你上個月講過㗎嘛，我記得㗎。只要你想食啊，就算我抄勻成個加拿大啊，都一定揾到最好食嘅泰國嘢俾你嘅。傻瓜，我隨便講下㗎咋。嚇？你唔想食啊？唔係，我咩都幫唔到手，淨係識得要你哋辛苦。 Alice，咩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幸福啊？你睇下我咪知咯。阿爸，啲嘢擺邊啊？擺咗嗰邊先啦，遲啲先俾你阿媽睇。暫時放咗喺度先啊。咩嚟㗎？喂，冬至嗰份已經俾咗你㗎啦喎，呢份平安夜嘅，過2日先準睇啊。咩嚟嘅啫？唔好俾你阿媽睇住啊！切， Alice 你就好啦，你老公咁錫你，咩嚟嘅啫？到底？俾咗係我就開心死啊！喂，你哋又話今晚餐飯，整緊隻雞已經行咗入焗爐裏邊㗎啦，由洗到醃到焗，全部都係我一個人整嘅。頭先我媽傾緊偈嘛。 Just tell a fact，佢冇話你唔幫手你。有冇跟足我俾你哋嘅卡路里？跟足雞去皮，要魚唔要豬，一個卡路里都冇得到。其實冬至1年先得過一次，使唔使咁嚴啊？你第一識老豆咩？行啦。誒，Iris，呢幾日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傻㗎，講埋晒啲咁嘅衰嘢，又係咁巧，我啱啱唔想做啫，咪當係有個藉口，等我可以懶下，提早退休咁解咯。係啦，咁巧。如果唔係啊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！係㗎，如果珍姐早2個月走，咁我幫唔到㗎啦。家陣咪幾好，唔使返工，過嚟加拿大日日陪我個妹玩喎，我不知行咗幾耐啦。舊年嘅呢個時候，你真係點估都估唔到。今年做多嗰陣，你少咗珍姐，就係多咗個家姐，真係點估都估唔到。唔捨得。咁話晒，佢都陪咗我成10年啦。講真啦，好彩依家係你嚟陪我咋。嘿，你老公啊，佢又點會肯是但請個工人翻嚟陪你啊？佢都不知幾明白你。誒，唔講呢啲嘢啦，我入去幫佢哋手先啊。我諗性格真係天生㗎。你睇我同我家姐，明明係一齊大㗎嘛，點解會咁唔同嘅咧？咁咪幾好？佢嚟咗之後啊，你都好似開朗咗好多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啊。而且我仲已經諗好咗過新年要啲咩願望㗎啦。嚇？我想咧揾次去跳降落傘啊！降落傘？係啊，聽講咧好刺激㗎。佢話紐西蘭好興玩呢啲嘢㗎喎。咁其實我原本係想移民去紐西蘭，而唔係嚟。我唔係話而家唔好啊，sorry 啊。我嘅意思係我哋出去玩啦，咁樣可以當自己去咗紐西蘭咁咯。我諗附近都總會有得玩啩。佢話咧唔使識㗎，有個教練會同你同一個傘㗎。係咪太難啊？啊，唔係，唔知啊，好似未見過你咁興奮啫。係咪啊？我自己都覺啊。但係如果出去嘅話，可能要搭好耐車嘅喎。咁都冇理由成世屈喺間屋入邊㗎。我哋搬咗嚟都成10年咯，係咪先？估唔到 Iris 對你影響咁大喎。咁同珍姐比梗係唔同㗎。你都知啦，珍姐佢
我唔係話佢唔好，佢係樣嘢都做得好好。但係佢真係好日都唔出句聲，有好似覺得樣嘢都唔係咁好咁。咁梗係唔同㗎。哦，而且 Iris 佢又好夠膽好直接咁同我講，佢前個老公點樣對佢衰嘅嘢俾我聽。佢咁慘都可以咁我算得係咩啫？佢話痛苦，有啲嘢係一定會痛㗎。咁但係苦唔苦，你就自己可以揀。係咯，講得好啱啊！咁我做咩要屈埋自己啫？我喺度係咩人都唔識啊，我係揸唔到車，唔方便啊。咁但係都可以出去㗎，係咪？哦，點解你一啲都唔興奮嘅？我諗跳降落傘嗰啲就遲啲先算啦，話唔定好遠呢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例子啫。我嘅意思係，我想出翻嚟做多啲嘢啊！你話好唔好啊？好係好，不過啊，都係等埋醫生嘅評估先啦。我明，不過咧，你都見啦，我而家咁樣咁有嗰啲衝勁，咁都好算係一種 positive 嘅評估啦。係，咁但係呢都係你嘅感覺嚟嘅啫，始終都等埋醫生嘅正式嘅評估，咁先知道啊，出去係咪真係對你好㗎嘛？哦。你知啦，個變化咁大，係咪先哦。 ？Alice 啊，你放心啦，我識嘅醫生啊，全部都係最 top 嘅。哦。只要係對你好嘅，我一定會俾你嘅。哦。咁你慢慢再諗下，新年有咩願望啦？我可唔可以有一部電話啊？電話？我哋打俾邊個㗎？冇話特別打俾邊個嘅，想要啫嘛。咁我考慮下。電話啊？食得啦，我鋪台先啦。我啱啱發現咗住喺加拿大嘅一個好處，就係做冬嘅時候啲雞啲魚全部都唔會加價。我以前都以為呢度買唔到新鮮雞、新鮮魚㗎，以為冚唪唥都雪藏嘅。我都係啱啱先知啊，原來呢度連菜心都有。梗係媽媽中意啊嘛。趁未開飯，等我讀幾篇新聞俾你聽啦。好啊。國際新聞：為解決核危機而推出的六方會談取得重大成果，代表團相信是次會議為世界和平今日做冬帶來不如唔好讀。嚇？點解啊？都話今日做冬。哦。好啦，快啲過嚟食飯啦。哇，好似好好手勢咁喎。梗係。好啦，一家人平平安安喺埋一齊，開開心心，呢啲先係最緊要嘅。飲杯啦。飲飲杯。媽，食雞啊！我又要。媽，食雞啊！講笑咋，夾俾你老豆啦。啲雞係我洗我醃我焗㗎。你哋兩個都乖啦。你睇，佢哋真係好乖啊！咁梗係啦。係龍明慧，你唔係話有嘢要同爸爸講咩？我哋趁依家講啦。嚇，我講下㗎咋。唉，怕咩啫？就算你阿爸份人係倔啲啊，佢都會知呢啲嘢緊要嘅。女仔之間，梗係呢啲嘢緊要啦。你阿爸明，你阿媽都明，再唔係你姨媽都明。講緊咩啫？到底？明慧話：佢想嫁翻香港啊！我頭先未諗清楚㗎，我講下㗎咋。咪即管攞出嚟商量下咯。你係咪即係想以後都唔再出現啊？乜嘢啊？我哋今日做冬，唔講呢啲住。我同大家真係唔同㗎。都話唔講咯。我唔係要消失啊，我只不過係少啲，少好多出現啫。係咯，唔同嘅。
無國界醫生要去埋啲非洲啊打仗嗰啲地方，咁有一年都冇兩封信翻嚟啦。明慧翻香港啫嘛。我講咗冇喺今晚講，今晚做東佢兩個親自下廚，可唔可以唔好講呢啲呢？好，總之我同大家姐唔同，唔該你分清楚啊！明慧，點解你用咁嘅語氣同你爸爸講嘢嘅？好似連你家姐都憎埋咁嘅。算啦，而呢個女仔你已經理得咁多啊。總之呢啲人離開我張台先講好唔好？咁，不如聽下個仔嘅好消息啊！好消息？咩好消息啊？啊，之前我咪講過，我都唔知好唔好繼續讀研究院嘅。咁哎呀，講到一嚿嚿，你哋知唔知道咩係納米技術啊 ？Benny 可能係全世界最先做到用納米技術整啲物料出嚟嘅人啊！點解你哋一啲都唔興奮嘅？哇，咁的而且確係件好事喎。咁但係咁大件事，算啦。切，咁家姐咪咁，佢咁冇商量到咯。我就係俾激到咁㗎，你唔知反省過我㗎？只不過想解決問題啫嘛，佢係咪想消失？可唔可以成熟啲啊？細佬你廿幾歲人㗎有幾次又唔成熟啦，啊你自己諗下你講嗰啲咪知你有幾唔成熟好啦？啦，夠啦，我咪話咗唔再講啦。啲雞凍啦，真係幾好味喎！細佬果然叻仔啊可唔可以講少少意見啊？不如遲啲先講啦。但我想講喎，我想講多少少關於 Benny 繼唔繼續做好呢個問題。我梗係覺得最好就可以 hold 住埋個位添啦。所以我諗住打電話翻香港，可唔可以請多啲我前識嘅教授出山，希望邀請佢哋嚟做訪問學人，嚟交換大學幫手留個位。雖然好似有啲渺茫，但係總好過梗唔好啦 Benny。可能會好麻煩㗎。係咯。我都覺得唔係幾好。我都係咁覺得啊。唔係喎，我真係識兩個好巴閉嘅教授㗎。雖然機會都唔知冇1%，但係試下都無妨啊，幾個電話啫。好唔好？呢啲人我哋諗辦法得㗎啦。係咯，你咪由佢哋諗辦法咯。點解留位咁大件事，又唔使我幫？有個細路俾人蝦又唔準我幫。係咧，阿媽，你點識得處理 A 仔㗎？我唔係要處理佢啊，我係想同佢家長傾下。呢啲嘢留翻俾專業社工做啦。係咯。好啦，咁你話好唔好？我同你男朋友傾下。今日做冬啦，唔講呢啲啦。點解做都唔講呢啲話題啊？點解一家人坐低一齊食飯，唔係講呢啲話題啊？點解一家人有事有麻煩，唔可以大家坐埋一齊嘅時候拎出嚟傾啊？做東係咩意思啫？你就係一家人，成家人坐埋一齊，有咩事攤出嚟講，有咩好嘢一齊開心啊嘛？唔係咩？唔通做東淨係為咗食餐飯啫咩？可能你未見過發脾氣，係啊，我唔識發脾氣嘅，最多都係而家咁嘅咋。我以前從來都唔會發脾氣，因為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好，我覺得自己好幸福，我覺得好滿足。但係我唔明白，因為第一次有啲提議，大家就覺得咁驚啊？係咪覺得我哋會做唔嚟嘅啫？係咪覺得我哋會俾好多麻煩大家嘅啫？我覺得我終於鼓起勇氣，俾出呢啲咁嘅提議。我覺得自己好叻啊！唔明白點解咁多年嚟，終於第一次有勇氣俾呢啲建議出嚟嘅時候，
候，大家對我係一啲鼓勵都冇啊！淨係識得喺度話唔好唔好，驚死我唔知做咗啲咩出嚟咁，而唔係俾多啲鼓勵，俾多啲信心我啊！人人都話我好幸福，我知我好幸福，好多嘢都好幸福，有 A 有 B 有 C 有 D。但係我好想講啊，呢個世界唔係淨係擁有就叫做幸福㗎。我想為有關心嘅人做一啲嘢。如果我可以為大家做一啲嘢嘅話，我都會覺得好幸福㗎。我唔想永遠淨係做接受嗰一個，我都好想喺我有一日可以企得翻起身嘅時候，有份參與落嚟，一齊製造我哋大家嘅幸福啊！我諗最重要嘅一樣嘢，其實係我諗係其實大家都好愛你㗎。可能大家都做得唔好，亦都可能係表達得唔好。咁但係個重點係呢度坐喺度嘅所有人都係愛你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阿媽，我哋唔識咋。係啊。係咯，唔好勞氣啦。我哋暫時停喺度先啦，唔好越講越唔開心。哦，咁大家食飯先啦。我要去洗手間先。哦，啲魚凍咗，我哋會蒸翻熱佢先啦。我幫你手啊！死啦！我係咪有啲過分啊？係啦，大家都知你想你講出嚟啊。佢從來都未試過咁樣㗎。你講佢老公佢份人係倔啲，但係佢從來都唔會咁樣㗎。會點啊？死啦！會唔會係佢知道咗啊？你唔好亂諗嘢啦。我好驚啊！實係啦，10年啊嘛，轉運啦！死啦！我頭先仲要咁樣發脾氣，佢從來都未見過發脾氣㗎。如果佢知道咗我嘅秘密，佢仲要見到我咁樣發脾氣，咁佢就會忍無可忍啦！唉，死啦！今次估唔到係佢一手破壞咗自己嘅幸福啊！佢會唔會唔要我㗎？你講完未啊？講完就食雞啦。你唔覺嘅咩？個你要將兩個打電話問清楚先㗎啦，搞到你阿媽咁擔心。知啦，阿媽，原來研究院真係有得留位㗎，我頭先打去問過啦。頭先，依家夜媽媽。我打去問試過啲同學仔啊嘛。係啊，我都問過啦。原來咧，我哋 Central 嗰邊咧會派專人去跟進 A 仔個 case 㗎。聽講啊，啲人好 pro 㗎，我都學下嘢先得啊。咁突然嘅？誒，唔突然，正所謂東大過年啊嘛。我見今晚做得咁唔開心，點得㗎？咪叫呢兩隻嘢即刻打去 confirm 下咯。咁咪一天都光晒咯，細妹你都唔使唔開心啦。哦。你好似仲係好唔開心咁喎。唔係，不過我想幫手，忽然之間冇得幫，有啲失落啫。喂呀，氹下你老婆啦。唔開心啦。呢個俾份平安夜禮物你睇啊！咩嚟㗎？其實份禮物唔單止係俾你嘅，仲係俾我哋屋企添㗎。高科技嘢啊！你以前啊，成日都話希望間屋可以自己轉色，咁就可以日日都唔同顏色，可以睇心情決定咩顏色，唔使重新油過。好啦，經過咗咁多年啊，呢啲咁嘅科技終於都面世啦，你睇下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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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咪
試多次啊！你想要咩色啊？黃色好唔好啊？以後間屋啊，你想要咩色都得㗎。咁係咩嚟㗎？牆紙好似貼紙咁嘅。哦，不如咁啦，我哋就喺片咁暖洋洋嘅顏色底下，一齊食埋呢餐飯啦。好啊，咁聽日就轉紅色，聖誕節啊嘛。但係日先係聖誕節，聽日應該係白色啊。呀，你哋有冇問過份禮物嘅主人㗎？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一家人起埋一齊，開開心心啊嘛！老公咁錫你啦，咁梗係，我哋飲杯先啦。飲杯！現在休息15分鐘。現在休息15分鐘。There will now be 15 minutes. Hey Jude.